譚詠麟為慶祝入行40週年舉行嘅13場演唱會，呢晚終於開鑼。校長一開場就連同管弦樂團送上2首經典情歌。校長為方便買飛入場嘅觀眾，所以一早公佈每場嘉賓陣容。第一場打頭陣嘅嘉賓，校長話同佢一樣咁有份量。呢位嘉賓，我認為佢同我一樣咁有份量。我嘅份量咧就喺上半身，佢嘅份量咧就喺下半身。我哋有請今日我哋嘅特別嘉賓，Eason。Eason 貴為本地樂壇最舉足輕重嘅歌手啊，當然夠資格做校長嘉賓啦。Eason 更得校長大力稱讚添啊！恭喜你校長，恭喜你40週年，多謝，真係唔容易。好正，唔緊要啦，你行咗一半咯，係嘛？應該呢個可以行多再係啊！你睇佢關幫咁有力咧，一定可以行得好遠嘅，分分鐘仲可以比我行得更遠。咁樣行得，千祈唔好。嗱，其實 Eason 咧係我認為香港樂壇難得一見嘅，能夠咁多方面咁多元化，而且唱啲歌咧唱到咁偏離主題，但係都咁多人認同嘅。校長唔單止同 Eason 唱到手舞足蹈，玩得好開心，唱咗3個鐘之後，佢精力依然旺盛，心情依然好興奮啊！心情係點啊？開心咯，見到觀眾都好投入啦，好即係做睇都係好多喺第度嚟嘅。當中有冇少少流？即係第一場可能都會有少蝦咯。有，你哋唔知啊？可能我開人啲轉彎、轉左、轉右嗰啲，你知道嘅。所以有啲 dancer 咧，先撳住我，我覺得好笑，係啦，我想轉走，唔係喎，我哋可能唔覺㗎啦，可能你會做。咁就有我啲燈啊、啲衫啊、啲有啲機關啊嗰啲，即係冇到位咯。咁係咯，燈又冇着到件衫，咁希望下一場會着。係啦，好靚㗎，着咗本來。特登換上去嘅見到。係啊，配合埋啲 dancer 一齊着燈㗎嘛，好靚。校長開 show，除咗有一眾樂壇後輩爭相去做嘉賓之外，仲吸引咗大批圈內外嘅粉絲到場支持。不過校長就話，傳媒好關心嘅仔仔曉峰就唔會出現啦。自己仔仔咧，你今年40週年，咁佢有冇啲咩同大家講咁樣？讀書咯，翻緊學㗎嘛，冇講，所以就冇叫佢嚟欣賞呢次嘅。亦都唔會翻緊學，唔會，所以你唔使仆啊，唔使仆啦。但係即係話晒咗情人節啦，知唔知仔仔嗰邊有冇真係拍下拖仔？我唔知喎呢樣嘢，大仔世界㗎。我俾佢應該情人節應該做下啲乜嘢嘅表示啊嗰啲。我就話你讀完書之後咩都得。而家就唔得。而家不過佢冇同我提過，係咯。會唔會為佢心急啊？讀書緊要啊！講到房祖名因容留他人吸毒喺北京入獄半年後，終於出獄。由細睇到祖名大嘅校長都話希望佢要痛改前非啊！
經過咁大件嘅一件事咧，我諗佢都會即係希望佢經一事做一次咯，亦都希望佢即係識得調整自己嗰種壓力啊，嗰種以後點去再生活落去啊，喺呢個圈點樣再生存啊，咁都咁大個啦，係咪都要靠自己㗎啦。知唔知道阿嬌姐其實而家嗰個心情有冇話好翻啲？因為之前都聽佢講，咪瞓喺間房度又唔係點。聽講人咁，我同埋上一次我個 party 咧，我都有請阿 Jackie 嚟啊。咁啊 Jackie 嚟到，咁我又即係都有安慰佢咯，即係同佢講話咩都係假，最緊要睇住阿嬌先，係咪？唔好靠到而家啲嗰陣時仲係又未好多嘢未定㗎嘛，唔知係咩嚟㗎嘛，呢都咪咁係咯。咁我話你睇住老婆先啦，好多嘢都係出到嚟先算咯。個仔都應該即係經過呢件事都應該識諗識長進。